家伙嚟嘅，幾好嚟嘅。蝦女人啊！仆街你屌你老味！你做女人，冇你玩啦！八斤你就係男人嚟㗎。我係男人啦，你係女人啦！屌你！你都落下支阿叔唔肯屌你啊！邊個阿支阿追啊？屌你又唔係男人邊個阿啦！支阿追啊？邊個話？邊個講咩啊？阿影埋我啊！屌，我哋兩個唔識嘅，我同你兩個唔識嘅，呢兩個喺度阿支阿莊喺度嘈冤巴閉。你睇下而家邊個阿姐阿叔啊？你收咗聲，你見有人影你啊收聲㗎嘛？你一人佢熄機，你又嘈㗎啦！我睇佢喎，我都冇睇，我哋兩個都冇留意。兩個咋？係啊，邊嗰個？佢頭先有冇望鏡頭啊？我哋兩個都冇留意。呢一隻係唔好意思，我哋真係冇留意。佢睄咗眼咯。睄咗眼㗎。我最尷尬，點解你拍？點解要拍片啊？等撚狗啊！係咯，邊個唔啱？即係邊個喺度嘈啫？坐低咗係一係先得嚟收聲啦，又要我唔知你做乜撚嘢，坐低咗做乜撚嘢？你收聲啦，隔一陣又要嘈，嗱唔嘈啦嘛？邊個嘈啊？我嘈啊而家都，邊個嘈啊？而家我嘈你啊！屌你都蝦女人。片發晒點你拍嘅？啲人係咩啊？邊個啊？你係咁指嘅？呢個係等你啊！你試下，試乜撚嘢啊？點樣？試乜撚嘢啊？你話咧？試乜撚嘢？我哋睇下你想做點？我叫你收聲啊！坐低啊！你見我收聲啊？我收聲啊？你冇坐咯，你咩企？你老人家啦，啱啱真係好搞笑喎！你大聲㗎，我鬧人唔得喎。咁又話唔撚坐，而家又坐，我影佢你啊頭先，坐而家又坐啊！諗翻你咩事啊？你頭先話唔撚坐㗎嘛？有位俾人坐啦，咩問題啊？乜撚嘢啊？有位你坐啦，收聲啦！我閪又唔係應得。你咪放咯，行得正企得正。佢記得放啊，真係記得放。當然啦。兩隻有咩問題啊？少啊！應該放住有問題。咩啊？你個短褲啊？影你裙，影你裙底啊？你條女影你着短裙啊？你條女裙底啊？有裙。